咁4手聯彈就聽完啦，我哋而家加大難度咯喎。點加先？6隻手，3個人嘅合奏喎。好，我哋有請佢哋出嚟睇下先。以下嘅演出者係楊嘉欣、歐陽敏婷、劉以彤。係啦，3位到齊喺度啦。咁我哋咁難得第一次聽6手聯彈，就一定要訪問下佢哋先啦。咁咧6隻手一齊配合，真係好難嘅一件事嚟喎。咁你哋喺演出之前咧，我哋見你今日着得咁靚啦，你哋有啲咩配合咗大家咁樣㗎？我就負責揀服飾同埋頭飾。我就負責買裙嘅。咁由於我年紀最大，咁當然係我負責督佢哋練琴啦。原來係咁，即係有好多事前功夫要準備嘅喎。咁樣呢，我想問下，咁樣6手聯彈啦，咁都好大難度噶嘛？咁你覺得練咗咁耐呢，你覺得有啲乜嘢最難、最困難地方想分享下？咁由於我哋咧事前我哋3個咧係唔係幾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一開始見到大家，我哋都要慢慢培養出個默契，先可以練得成一首歌嘅。我都好想聽下你哋嘅默契啊！好，有請佢哋表演啦。
哇！啱啱先個演出真係精彩，真係多謝晒佢哋三個。